條片正式開始之前，有件事你要知道，我係1991年出世，今年32歲。呢份係我嘅 CV。2014年大學畢業之後，入行做過突發記者，2年後轉行做大專院校嘅 admin 工作，一直去到舊年嘅暑假。過往嘅工作經驗幫我累積咗過人嘅能力，例如係有優秀嘅組織力同埋解決問題嘅能力。blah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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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總之我就好適合呢個位，你快啲請我啦！原來有咁多人好奇我住喺邊㗎，但係因為我係一個人住啦，原諒我冇辦法喺呢個咁公開嘅場合咧講到明我住邊一區啊，只能夠講係新界西一個有山又有水嘅地方啊。由上一個屋企搬嚟呢度咧，主要係為咗想慳錢嘅，其次咧係想趁住而家唔使成日出去返工啦，就試下住喺市區以外嘅地方。我冇真係諗過要維持現狀幾耐嘅，但係搬嚟呢度嘅其中一個動力就係盡可能咧俾自己延長呢一個生活模式啊。依家住咗喺呢個村屋嘅低層咧，已經3個幾月啦，經歷咗2次打風同埋1次黑雨，好彩都冇水浸或者漏水嘅情況嘅。反而咧，我舊屋喺九龍嘅市中心啦，17樓嗰度嘅屋企咧就有漏水問題啦。搬入村屋咧，對於昆蟲方面嘅問題一早都有心理準備㗎啦。但係住咗入嚟之後咧，昆蟲反而又冇想像中咁多喎。住喺市區樓嗰啲蚊咧都唔少嘅，其實。我客廳窗外面嘅範圍咧係業主嘅私人地方嚟嘅，所以平時係唔會有人經過嘅。至於間房嘅窗咧，我覺得都還好啦，唔係太多路人嘅啫。夜晚我都會拉埋窗簾嘅。set 一個 budget 同埋諗下自己最唔可以妥協嘅居住條件係啲乜嘢啊？因為有 budget 咁樣去租屋咧，就一定會有一啲要妥協嘅嘢噶啦。當清楚知道自己為咗錢可以妥協啲乜嘢，又唔可以妥協啲乜嘢，咁就可以揾到啱自己嘅租盤噶啦。譬如我咧，為咗一個良好嘅採光啦，可以犧牲搭 lift 嘅。另外揾租盤可以喺租屋網同埋 Facebook 嗰啲免佣嘅租屋群組嗰度同時間去睇啦，會睇到更加多嘅。我之前有條片咧係講關於我租屋嘅時候會考慮嘅因素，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去睇下。呢個暫時唔喺我計劃入邊啊，不過都會想喺外地買嚟退休用嘅。呢個時候就一定要講到 meal prep 嘅重要性啦。一個星期咧揾1日，預備好晒未來幾日嘅伙食啦，切下啲嘢啊，洗菜咁，可以慳翻平時煮飯嘅時間。當煮飯呢樣嘢唔再係咁麻煩呢，自然就會更加成日煮啦，同埋食得比較健康啲。但係如果真係冇動力啦，又咁啱冇 meal prep 到，我都係會買外賣啦。因為如果淨係食餅乾呢，真係會唔夠飽㗎。我會確保 weekend 至少有1日
可以留喺屋企自己過啊，冇社交，完全零社交，預留一段空白嘅時間俾自己學嘢又好，睇書又好，做中意嘅嘢又好。如果真係完全零動力啦，我都唔會去強迫自己嘅。我會睇一啲比較日常啲啦、溫馨可愛啲嘅劇集，喺主人翁嘅遭遇嗰度咧獲得力量嘅。Must feel like to have such certainty in life, what it feels like to truly belong. Seems to me that my destiny is to be the bride of adventure. 睇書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睇到都一樣喺度經歷緊低谷嘅世界上面嘅其他人啦，內心有某部分咧都會同嗰啲人嘅情感連結咗。如果想耍廢嘅時候咧，除咗留喺屋企之外啦，我都會去大自然嗰度，好似一行近嗰啲花花草草，就會得到一啲嚟自宇宙嘅力量啊！而家都冇話特別掛住啦，知道大家各自安好就已經好好啦。自助咧係唔會令到我對其他人更加沉默嘅，反而見到其他人咧，我會更加想去分享啊，事無大小都會想同男朋友啦、同朋友去講啦，所以冇變到沉默啊！我真係唔會覺得無聊嘅，我係一個淨係得花花草草都可以玩一餐嘅人。喺屋企冇嘢做就出下去啦，感受下秋天嘅涼風同埋香氣。喺屋企都有睇唔完嘅書同埋劇啊、電影咁樣，拍片咧都用咗我好多時間嘅，所以我又點會悶呢？如果係一段健康嘅關係，無論對方喺唔喺身邊都好，都唔應該會感到孤獨嘅。咁喺兩個人對對方互相好嘅影響之下，又點會孤獨呢？真係估唔到啊！嚟到2023年，都仲有咁多人關心呢個問題嘅。你哋都有啲似親戚長輩啊嚇！同另一半同居可以慳錢呢一個迷思呢，計過其實唔一定係咁樣嘅。而我男朋友呢，佢本身佢唔係獨居嘅，所以都唔存在話兩個人一齊住去分擔租金呢一個講法。至於會唔會同居結婚，只能夠講時候到了就咁講，好似有啲老土啦。但係我真心覺得，只要兩個人個心係一齊嘅，相處得好嘅話呢，唔一定要結婚嘅。相反，有陣時結咗婚都唔代表關係就一定係健康㗎嘛。同居都係一樣啦。有觀眾問呢，唔同居可以點樣維持到親密嘅關係呢？但係我想反問返，唔同居就代表唔親密咩？一啲我覺得我哋親密嘅 moment， 可能係距離機場接啱啱旅行完返嚟嘅我嘅時候，都可能係喺戲院睇完一部戲，一齊熱烈討論嘅時候。有啲情侶住埋一齊，反而可能變得更加陌生嘅，而分開住咧都可以感覺好親密嘅喎。それぞれの生活を大切にしようって思ったら、別居ってのもありなのかなって。いいかも。おお。我之前有一條片咧講咗我而家嘅生活開支嘅，如果唔計租金嘅話咧，大概就係3-4千蚊一個月啦。喺儲錢方面咧，因為我有啲儲蓄簿嘅，所以咧就必須要強迫去儲蓄嘅。如果想增加個人儲蓄嘅話咧，我覺得喺保險方面，即係買啲儲蓄簿係一啲唔錯嘅選擇，可以逼你每個月先儲起一份錢啦，然之後先至再去使嘅。我獨居之後嘅開支咧，係比獨居之前少咗好多。我可以接受到低消費啲嘅生活，我唔覺得呢個係犧牲嚟嘅。
我 channel 嘅舊朋友應該都知嘅，喺我未辭職之前呢，我都會定期去做斷捨離。我甚至有一個播放清單啊，係專講斷捨離或者係簡單生活嘅。當然啦，辭咗職之後，我都有再更加進一步去清理我嘅物品。簡單生活係維持我而家生活模式嘅一個關鍵嘅因素啦。唔單止係掉嘢嘅，仲有低消費、低物慾嘅態度。 버리지 못한 것들은 언젠가 어떤 식으로든 널 누르는 짐이 돼. 그게 오늘은 옷이었지만 내일은 뭐 사람일 수도 있고 또 어떤 날은 기억하고 싶지 않은 네 과거일 수도 있어. 버리는 습관을 가진 사람이 돼. 그래야 어떤 짐이 되는 사람이나 그런 기억을 만났을 때도 덜 아프고 더 쉽게 떨쳐버릴 수 있는 거야. 그리고 잘 털어내야 또 다시 잘 시작할 수도 있고. 我而家嘅收入來源呢，就最主要由YouTube 嘅廣告收睇嘅嗰個點擊率啦，同一啲廣告商合作嘅片啦 ，freelance 寫稿啦，最近推出嘅插畫月曆啦，仲有一份呢係代購店嘅兼職嘅。收入幾多先過到我而家生活？好老實講，我而家生活呢使得唔多嘅，但係因為而家我做嘅係我好熱愛嘅嘢，就算揾得唔多，夠使就已經係好開心、好滿足㗎啦。我係將每個月必須要嘅開支乘以6個月嚟計嘅，6個月係一個比較合理嘅 amount 啦。但係因為初期嘅收入會唔穩定啊，所以預計比6個月再多1-2個月咧會好啲嘅。消耗緊儲蓄嘅時候咧，的確個人係會有啲驚慌嘅。為咗唔好咁驚慌、咁焦慮啦，就係要諗到啲咩就去做。我哋嘅焦慮咧，10之8九都嚟自我哋胡思亂想啊。只要去行動，驚慌嘅心情就已經緩和咗一半啦。Stop thinking, worrying, looking over your shoulder, wondering, doubting, fearing, hurting, hoping for some easy way out, struggling, grasping, confusing, itching, scratching, mumbling, bumbling, grumbling, humbling, stumbling, numbling, rambling, gambling, tumbling, scumbling, scrambling, hitching, hatching, bitching, moaning, groaning, honing, boning. Stop it and just do.「辭職？咁你而家做咩啊？你睇下我整㗎呢個，靠咩生活啊？咁大個人啊，都仲係玩玩下嘅。8436，百佳平啲。你喺度搞咩啊？哦，冇，格緊價啫嘛。喺我同我媽坦白之前，我都好擔心佢對於呢樣嘢嘅睇法嘅，但係講咗之後先發現佢其實比想像中佢好接受喎咁。如果係愛你嘅屋企人啦，佢哋始終都係希望你過得好。如果佢哋睇到你可以好好咁照顧到自己，佢哋都會接受嘅。如果真係會咁講，就用行動嚟證明自己唔係玩玩下咯。Hello， 大家剩翻落嚟嗰幾條問題咧，我決定要坐喺度對住我鏡頭答。前2年咧，的確有諗過移民呢個問題嘅，我相信即係好多人同我都一樣啦。咁但係即係到咗今年就嗰個迫切性好似冇咁大啊。加上我而家搬咗入嚟一個差啲講咗我自己住邊區添，搬咗入嚟呢個比較即係郊外少少嘅地方啦。咁就好似同個城市有一層隔咗一層距離咁樣。好
好多時移民嗰個理由就係可能頂唔順香港咁忙碌啊，咁多壓力嘅一個環境啊嘛。但係我搬咗入嚟之後咧，嗰個壓力就好似冇咁大啦，即係每日都可以見到好多大自然啦，咁就變咗即係移民嗰個諗法就已經擱置咗一邊啦。但係咧呢幾年咧，我唔知點解即係又唔係成日嘅，間唔中啦，個腦入邊咧會有一個畫面就係退休嘅時候咧就去沖繩，可能買一間細嘅屋仔，跟住買塊地耕田退休啦咁樣。咁但係呢個只係一個不知來由嘅幻想啦。本身我自己都未去過沖繩嘅，唔知點解會係沖繩，但係就有一個咁樣嘅幻想咯。咁但係就只係幻想啫，唔係即係仲未喺我計劃入邊嘅，係啦。咁至於 digital nomad 咧，好老實講，我係有諗過嘅，即係因為呢幾年越嚟越興啦，世界各地好似越嚟越多人咧去即係以呢個生活模式去過日子咁樣。咁我都有諗過，因為即係而家我有一部分嘅收入來源就係純粹係靠一個 remote 嘅即係寫稿嘅工作啦。咁如果他朝有一日咧，我係可以完全成份收入都可以係依靠一個 remote 嘅工作嘅，咁我會嘗試咯，係啦。咁但係而家目前因為仲未係可以完全靠嗰個 remote 工作嚟生活嘛，咁所以就未住啦，係啦。咁但係呢個會想嘅 digital nomad 係想嘅。backpack 有力我就冇真係孭一個大背囊咁樣去旅行，但係有試過自己一個人去旅行咯。之前自己一個人去旅行嗰陣就係去日本旅行嘅。如果第時仲有機會，我都會想再自己一個去旅行嘅。好開心啊！終於都有人咧問我最中意嘅書同埋作者咧，有咩可以推介俾大家？最中意就係分享我中意睇嘅嘢俾大家㗎啦。等我陣，我去攞一攞先。翻嚟，其實我係近呢2年先至睇得更加多嘅書嘅，咁所以接觸到嘅作者同書可能會比較有限啲啦。咁但係的確有2位作者咧嘅書我係好中意嘅，都係舊年第一次睇佢哋嘅書。第一個咧，相信大家都好熟悉佢嘅名字嘅咧，就係村上春樹先生啦。舊年咧，我第一次睇村上嘅書係睇佢講關於跑步嗰一本嘅散文，就未係小説嘅。咁但係睇跑步已經覺得佢寫得好好㗎啦。咁之後就開始睇佢嘅小説啦，就睇咗《挪威的森林》同埋《聽風的歌》。咁2本我都好中意嘅。因為《挪威的森林》咧，之前我都其實有喺片嗰度講過啦，即係嗰個情感好強大、好強勁啊，好有感染力佢嘅文字。你睇我中意到咧，我係睇完之後咧都要入翻，即係將2本上下冊咧入翻呢個書封保存，先至得中意到呢個程度啊！另外一個咧，我都好中意嘅作者咧，係一個韓國嘅作者嚟嘅，佢叫做金草葉啦。個 IG 咧都有 post 過添。佢係一個科幻小説家嚟嘅，喺佢筆下嘅科幻故事咧，全部都好溫柔嘅，即係同我哋平時睇嗰啲好硬核啊、好多理論嗰啲唔同啦。佢係用一個好 soft 嘅通去書寫一啲關於即係科學嘅嘢。跟住再融合埋即係我哋人類嘅情感喺入邊嘅，所以我就好中意啦。睇完之後係啦，咁呢本就係佢嘅長篇小説啦。另外一本佢嘅短篇小説集咧，叫做如果我們無法以光速前進，係啦，我睇完係非常非常之中意嘅，係我舊年書單榜上面嘅 number one 嚟嘅。係舊年咧我睇咗西西嘅書。咁我都幾中意西西嘅文筆嘅，係啦。咁仲有最近就睇咗《雙城記》啦，《雙城記》即係 Charles Dickens 佢嘅文筆咧都好靚，所以都 OK 嘅。但係如果真係講到最愛咧，暫時就係村上春樹同埋金草葉，係啦。
如果係非小説嘅類別，最近讀完又中意嘅呢，有 Virginia Woolf 嘅《自己的房間》，對女性主義有好獨到嘅見解，文筆都非常之好啊！當然，仲有已經推薦過好多次嘅《原子習慣》、尋找復原力同埋不上班賺更多啦。呢個真係什麼靈魂拷問啊，好難揀喎。我兩個都中意嘅，但係如果要揀其中一個咧，真係好難揀啊，好難揀啊！因為佢兩樣雖然都係創作嘅媒介啦，但係其實係好唔同嘅。畫畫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可以喺短時間之內可以全程去投入去做，即係會投入咗去一個心流狀態嘅一樣嘢啦。我一拎起筆畫畫咧，時間就啜一聲就過去咗㗎啦。至於文字咧，我喺寫文嘅過程入邊係需要更加多嘅思考咯，即係唔係好似畫畫咁樣可以真係放空或者放鬆個心情去，淨係投入去畫咗一幅畫出嚟嗰種。但係文字創作即係過程係需要好多好多嘅思考。我每一次可能做完文字創作之後，個腦咧都係會好攰好攰，但係同時又會好滿足嘅。同埋文字有好似比畫畫會婉轉啲啊！我都幾中意呢一 part 嘅。如果真係要揀二揀一嘅話，我會揀文字咯。但係兩樣嘢對我嚟講，依家呢個階段都係不可或缺嘅嘢嚟嘅。我呢個 channel 一開始嘅時候咧，我係用 iPhone 去拍片嘅啫，跟住搞咗幾個月之後啦，咁就即係自己心喐，咁就想買一部正式啲嘅相機去拍，覺得個畫面可能呈現出嚟會靚啲嘅。咁所以嗰陣時咧就買咗呢一部 Sony 嘅 DC 仔啊，佢哋叫做黑卡機、卡片機，佢嘅RX100嘅系列啦。咁但係嗰陣時都唔係買最新嘅，我係買第5代嘅啫。係啦，嗰陣時我20年買嘅，佢最新出到係第7代。咁因為錢啊、佢嘅功能啊、性能啊各方面嘅考慮咧，咁就揀咗5代。係啦，呢部比較合理少少嘅。咁其實佢真係好細部啦，好輕。咁就嗰陣時都陪伴咗我好多好多條片啦，都係用佢嚟拍嘅。幾好嘅，我覺得即係如果你初學或者你想做一個 YouTube channel， 你又唔想用手機嘅話咧，就呢一部都好足夠去拍去記錄你嘅日常生活㗎啦。咁但係好老實講啦，我覺得如果拍片即係做 YouTube channel 嘅話，其實最重要嘅唔係佢嘅器材咯，係你條片嘅主題內容。所以一開始我會覺得用手機拍已經係 OK 㗎啦，你可以 focus 多啲喺個主題同埋內容方面多啲先。咁到你真係負擔得起啦，或者個 channel 你見有增長，你想 upgrade 翻你用緊嘅工具嘅時候，先至去買相機咯，係啦。咁跟住，因為呢部卡片機就陪咗我都幾年時間啦，兩年3年，係啦。跟住後尾因為佢壞咗，因為我衰嘅，我有陣時唔錫機咧，會跌咗落地下。跟住咧佢就壞啦，咁我拎去 check， 諗住整，咁但係報價咧就同部新相機差唔多價錢，咁所以就冇再整到啦。跟住隔咗一段時間，我都係用翻 iPhone 去拍片先嘅。跟住最近呢2條啦，先至因為買咗新相機而繼續用相機拍咯。咁而家我拍緊呢一部相機咧，就係都係 Sony 嘅，佢個系列名咧係 ZV-E10，係啦。咁佢係一個可以換鏡頭嘅相機嚟嘅，咁但係我暫時都仲係用緊佢套裝入邊嗰個鏡頭啦，咁都 OK 噶啦暫時。至於
即係剪片需要啲咩電腦啊，或者咩 software 啊咁樣。首先講下 software 啦，我剪片用嘅 software 咧，一個咧就係叫 InShot， 佢係一個手機 app 嚟嘅，手機嘅剪片軟件啦。另一個咧就係 Adobe 嘅 Premiere Pro 我就係用電腦整嘅。咁我通常個流程就係拍完啲片之後，我會入晒落去我手機嗰度先，跟住我會用 InShot 嚟做主要嘅剪接啦。跟住可能剪完一條粗略嘅片之後咧，再入翻落電腦嗰度咧，去 Premiere Pro 嗰度調色啊，最後嘅即係啲 final touch 咯。我覺得用手機 app 咧 InShot 其實佢已經好夠我用㗎啦，佢入邊嘅功能。後尾加埋用 Premiere Pro 咧，只係想可能條片多啲花神啦，有陣時多啲 effect 咁樣，需要用到 Premiere Pro 去剪嘅啫。咁但係一開始其實真係 InShot 你普通一個手機剪片 app 已經好足夠去剪㗎啦。至於用咩電腦咧？如果你用手機 app 就唔需要用電腦添啦。係如果用好似我咁用 Premiere Pro 咧，我用嗰部 notebook 咧，其實係好普通嘅型號嚟嘅，唔係 iMac， 唔係 Mac 機，係好普通嘅 Lenovo 嘅一部 laptop 啦，就已經可以剪到㗎啦。至於我點樣去學習剪片拍片咧，主要有兩方面嘅。第一方面咧就係我會睇好多我同類型嘅 vlogger、YouTuber 佢哋嘅拍嘅片，去學習佢哋嘅運鏡啊、鏡頭嘅構造啊等等。其中咧，我最中意嘅3個 YouTuber 咧，真係我嘅 all-time favorites。第一個咧就係一個澳洲嘅女仔，佢係一個 booktuber 嚟嘅，佢係叫做 Christy Ann Jones 啊。會喺佢嘅 channel 嗰度介紹好多嘅書啊，都會有佢一啲日常嘅 vlog 啦。佢嘅夢想係成為一個可以出版到嘅小説家啦。咁所以咧，我就好中意睇佢嘅片嘅，好治癒。我係中意到佢一個程度咧，係之前佢出版嘅一本電子書啦，同埋佢有開呢個 Patreon 嘅 book club， 我之前都有 join 到，有買到嘅。佢中意到咁樣咯。第二個我中意參考嘅 YouTuber 咧就係日本嘅，係叫做 Chalky。佢係一個完全唔出聲啦，唔會露樣嘅 YouTuber 嚟嘅，拍一啲係好日常生活嘅片啦。佢對於即係鏡頭嘅一啲構造咧都非常之講究，我覺得係好靚嘅，睇佢片係賞心悅目嘅。跟住第三個咧就係子時當歸啊，喺澳洲嘅華人啦，佢嘅片咧多數都係日常生活，煮嘢食啊，出去下 cafe 啊、超市啊嗰啲咁樣嘅生活水片，但係咧又係拍得好治癒啦，同埋咧佢每一餐咧都非常之講究啊，好精緻嘅一個女仔啊！最近咧我都有一個新寵啊，我最中意睇嘅 YouTuber 入邊咧都加入咗一個新寵，佢係一個美國嘅 YouTuber 嚟嘅，佢 channel 叫做 The Cottage Fairy， 係啦，佢喺美國嘅農村嗰啲生活啦，咁佢拍嘅片都非常之好睇啦，治癒，我都好中意佢用嘅鏡頭，係所以最近都幾中意睇佢嘅。除咗咧睇多啲 YouTuber 啦，睇多啲戲去學習嗰個鏡頭語言之外咧，我都會喺 YouTube 嗰度咧去學習一啲關於可能 Premiere Pro 嘅一啲剪片嘅技巧啦。其實而家網上資源都好豐富㗎啦，真係基本上諗得到想做嘅 effect 咧，都會有 YouTube 教學嘅。咁嗰啲教學都好清晰啦。咁我主要都係靠呢2個途徑去一路即係精進我嘅拍片同埋剪片嘅技巧咯。最後一條坐喺度答大家嘅問題咧，就係有咩蠟燭好推介嘅？前後咧，我都用過好多間唔同嘅蠟燭牌子嘅。首先咧，講下本地嘅牌子先。首先有呢個，而家咧我用出嚟栽銀仔啊！佢係一個叫做 Candleholic 嘅牌子啦，本地牌子嚟嘅。佢一個好好聞嘅味道咧，就係呢個 Dark Amber， 都係我好中意嘅一個木質嘅味啦，係啦。我用蠟燭咧，通常都會用木質嘅香味嘅啫，俾我感覺係唔
會好人工咯嗰隻味。另外一個本地嘅牌子咧就係 Be Candle 啦，可能有啲人都知㗎啦。佢間鋪頭總店咧就喺西貢嘅 Be Candle 呢度。咁佢有度好咧，就係你用完佢嘅蠟燭，你可以拎翻去鋪頭咧，佢會再幫你係用翻同一個罐 refill 咯，咁就會比較環保啲。用嘅呢隻 cedarwood 嘅味咧，都係木質嘅香味嚟嘅。跟住有另外兩個外國嘅牌子啦，呢一個咧我就唔獻醜啦，因為我唔係好識讀佢嘅名啊。佢係一個倫敦嘅牌子嚟嘅。佢呢個牌子咧，佢嘅造型好特別啦。佢呢一個咧，其實成嚿本身我未用之前咧，成嚿正方形咁樣，成嚿都係蠟燭嚟嘅，就唔同其他牌子會用即係可能玻璃罌裝住啲蠟啦，佢就成嚿都係蠟。咁但係你即係燒完第一次之後咧，佢就會有個位凹咗入去，就形成咗一個即係兜咁樣兜住咗個入邊嘅蠟燭咁樣咯。仲有一個咧就係呢一個牌子啦，相信大家都有聽過啦，或者好熟悉添。呢個其實係我之前收到嘅 PR 禮物嚟嘅，都係我好中意嘅嗰種木嘅味咯，同埋佢超襟用，佢咁大罌咧，我好似燒咗好多次都仲有，仲未燒完，同埋我每一次都係燒可能成個晏晝咧至到夜晚。好長一段時間，但係都好襟燒咯佢。真係最後啦，分享一下我日常嘅基礎護膚。呢一個係我秋天每一日嘅護膚程序，我只係會用3-4樣基本嘢嘅啫。第一次做嘅 Q&A 總算都完成啦，多謝你哋收睇啊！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